九运咁香港边度风水好啊？系嘛？出面就叫雷火风卦，呢、這个卦象系指咧有执法嘅意味，即系咧踏入2024年开始，啲坏人咧就行衰运啦，啲坏人就会得到惩罚啦。咁几时会得到惩罚呢？就系、是、日食，唔系警察执法喎，系上天执法喎，上天执法先犀利啊嘛！呢个雷火风，风系指多故也，多故即系话多事次周，即系2024年咧。都是即陆续有来的。上一个九运是几时呢？就180年前，即是公元1844年至164年。那时候呢发生什么事呢？那时候中国呢就属于是清朝的。1842年呢大家知道 ,1842 年呢就香港开埠了。那就刚刚打完鸦片战争没来了。那1844年到1864年呢20年呢清朝发生什么事呢？就发生了太平天国、即是这个的佢話係內亂啦，第二咧就有外國入侵喎，即係英法聯軍之役喎，啊，亦都有呢個嘅叫做洋務運動喎，係嘛？咁咧，所以你見到咧，即係上一個九運嚟講咧，對於中國啊或中華大地嚟講咧，就有內憂外患。啊，上一次又有太平天国嘅內憂，同埋咧英法聯軍嘅外患，亦都有呢個嘅洋務運動嘅呢個嘅叫做即係改革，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嚟講咧。嚟紧咧，我大家睇下啦。嚟紧呢个嘅九运咧，会唔会咧，中国又有内忧外患同埋呢个嘅改革嘅嘢嘅事情出现咧？啊，放诸呢个世界啊，放诸呢个世界咧，就呢个九运咧，1844年至1864年咧，就有呢个克里米亚战争啦、意大利独立战争同埋美国嘅南北战争啦。所以见到咧，似乎九运咧真系好多呢个冲突喎。就算我头先所讲洋务运动咧、改革咧，都系呢个守旧派同埋呢个改革派嘅冲突嚟噶嘛。所以咧，即系啲人咧会为咗利益咧，就会多方面嘅争夺噶。咁啊好啦，然后咧讲啦，讲呢几年系会发生咩事咧？系嘛，大家好关心啦。原来咧，除咗呢个嘅叫做九运咧之外咧，即系所谓三元九运之外咧，其实每一年咧都有叫做直连卦嘅，即系咧易经有64卦。咁咧呢个嘅宋朝有本书叫《黄极经世》，佢就排咗啦。每年咧都有个叫直连卦。即係好似你太歲咁，每年有太歲爺噶嘛，係啦。咁咧，2023年咧，而家係烽火佳人卦，咁差唔多完啦。我哋費事講啦，冇乜意思。咁啊，出年係發生咩事咧？出年就叫雷火風卦，呢、這個卦咧係易經64卦之一啦。佢係講咩咧？哦，佢係講雷電皆治風，君子以節欲自盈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呢、這個嘅卦象係指咧有執法嘅意味，即係咧。踏入2024年开始，啲坏人咧就行衰运啦，啲坏人就会得到惩罚啦。咁几时会得到惩罚呢？啊，大家好想知道几时啲坏人得到惩罚啦，系嘛？咁啊，几时啊？就是、日食。原来呢个卦象雷火风嘅卦象系指日食。我哋要稍后咧要即系要揾翻咧2024年几时开始即系会有日食，尤其是喺中国见到嘅日食。咁咧就系、是、咧就代表嗰阵时候咧啲坏人啲运势就开始衰啦。咁咧即系所谓有好戏上演啦。咁咧。这个嘅雷火风卦咧，即系以前嗰啲易经咧有好多解卦嘅书啦，其中一本书叫《杂卦传》咧就话啦，呢个雷火风，风系指多故也，多故即系话多事次周，即系2024年咧都系即系陆续有来喎，嗰啲嘅事情咧突发事情咧陆续有来喎，而呢个雷火风嘅卦象咧，佢有个互卦，即系有个即系佢同佢相对嘅卦象叫杂风大过，大过系指大嘅过失。咁一般人就唔会有咩大嘅过失啦，系指政府啊，政府嘅施政咧会更加多嘅大过失，系嘛？我上一次咧，阿 Lucy 记唔记得？我上一次都讲过咧，立秋嘅八字都有讲过咧，立秋之后咧，香港政府咧就即系做嗰啲嘢好多争议啊嘛，甚至咧即系咧，即系啲人咧就开始唔信咧香港政府啊，塔西佛咁正啊嘛，系嘛？我上次都有讲过下嘅，跟住咧系啊，即系你见到咧，即系2024年都系多事之秋嘅，同埋咧，尤其是2024年嘅日食之后咧，即係無論係香港社會啊，甚至咧世界嘅衝突咧，就會越嚟越多。咁2025年咧，就個直連卦就係咩咧？擲火革革咧就即係咩？即係革命咁嘅意思，即係去除舊政權、改變天命嘅意思。跟住去到2026、2027咧，之前豪師兄都有講過啊，豪師傅都有講過係嘛？呢、這個就赤馬紅陽劫係嘛？赤馬紅陽劫北宋滅亡就係赤馬紅陽劫，同埋咧劉邦死嗰一年咧就是、赤馬紅陽劫。所以咧見到咧。最起碼2024、2025、2026、2027都係多事之秋噶啦。嗱，2025年咧會唔會有政權嘅更改咧？係嘛？啊，或者2026、2027年赤馬紅陽劫咧，尤其是喺中國嚟講，會唔會有大事發生咧？啊，咁咧大家咧即係拭目以待啦，係嘛？
即可以理解呢，24年多事之秋，而5年呢就政权更替，或者是这个天命会改变了，即是25年之前好的东西变了不好，25年之前不好的东西变了好，你明白吗？咁二六二七咧，你话刘邦会二六二七就赤马红人劫啊！之前即系阿豪师兄都有讲过啊嘛，即系二六年就系叫做丙午年，即系叫做赤马年啊！即系丙咧即系火，火即系红色，咁咧然后咧午咧就系马啊！即系2026年系马年，所以叫赤马年。2027年咧就红人劫，2027个天干系丁，丁系火，亦都系红咁嘅意思。27年的地支是未即是羊，即是嚟紧嘅马年和羊年咧，都是差的，即赤马红羊劫喺中国历史上咧，遇到呢个赤马红羊劫多做不好，包括咧曾经试过有咧刘邦的去世啦，即系刘邦啊抗高咗刘邦的去世啦，同埋靖康之祸啊，或靖康之耻啊，即公元1127年啊，即系北宋灭亡啊，所以你见到咧，头先我都讲啊，踏入咗九运，2024年踏入九运，但系24年。已經是多事之秋，同埋壞人咧喺咧日食之後咧，壞人就會得到懲罰。25年就係去舊迎新嘅年份，2627年喺中國歷史上就叫赤馬紅羊劫啊！即係宋朝嗰個人咧，南宋嗰個人專登寫本書咧，就係講呢個嘅赤馬紅羊劫嘅。所以你見到啲古人都好重視呢個赤馬紅羊劫喎嚇。咁所以咧變咗咧係嘛？而家2023年尾，所以咧就大家就警示啦，2425、2627連續四年咧，似乎咧呢個世界都係多事之秋。咁24年嘅多事之秋，你觉得会具体系边啲方面呢？我哋先嚟紧讲翻我哋最接近自己嗰一年先。2024头先我都讲过下啦，就叫雷火风卦，个直名卦叫雷火风卦。咁咧就系讲第一，就系有执法嘅意味。执法嘅意味唔系咩？唔系警察执法，系上天执法。上天执法先犀利啊嘛！警察执法啊，即系喺香港，大家即系都系嘛，即系都明噶啦，系咪？上天执法即系话咩啊？惩罚坏人啊嘛，系咪？怎樣懲罰壞人啊？有聽過就係天打雷劈啊！你要不孝子啊，天打雷劈啊嘛！咁咧就幾時會天打雷劈啊？日食嘅時間，日食同埋雷電交加嘅時間咧，就啲壞人要小心啦，係咪啊？日食咁我要即係要查翻咧，2024年咧喺中國地區咧邊啲日子可以見到日食？我或者可能下一集節目可能講一講呢個直面卦啦，一到年尾啦，係咪？咁咧然後就話風。呢支卦雷火風呢支卦係指多故也，多故即係多事之秋，多突發事情發生，多意外都係多意外。咁啊，上次我都講過啦，係嘛？即係上一次講立秋八字嘅時候都講過啦，即係嚟緊好多嗰啲特別嘅交通意外啊嘛。前排咪有個阿媽咧，同個帶住兩個仔女咧，攝喺個馬路度，跟住即係阿媽同個對仔女又俾架車撞到啊嘛，啊，即係有啲咁嘅特別嘅意外啊嘛，跟住。輕鐵又撞車咧，香港係嘛？記唔記得啊？輕鐵有兩架輕鐵撞埋一齊咧，即係所以呢啲你估唔到以前喺香港唔會發生嘅嘢咧，嚟緊都會繼續發生。咁跟住咧，疾風大過頭先都講啦，就是、政府啦，即係政府又會做啲嘢咧，啊令到大家咧即係唔係咁信服啊，或者令到大家咧即係唔係咁好支持啊。跟住好啦，即係2025頭先都講啦，去舊迎新啦，2627赤馬紅羊劫啊。講翻咧九運咧。可能有些朋友咧，即係會問啊，九運咁香港邊度風水好啊？係嘛？大家都想問啊嘛。九運咧，香港邊度風水好呢？原來咧，九運嚟講咧，北面見水就旺財，南面見山就旺丁，係嘛？旺丁旺財最好噶啦。所以咧，大家記住啦，如果你揀個單位啊，或者揀個即係居所啊，甚至你個揀個寫字樓咧，最好就北面見到水，啊南面就見到山，咁啊最好。如果具體啲嚟講咧，港島嘅沿岸。尤其是灣仔啊、中環啊、銅鑼灣啊、東區嗰啲咧，就係會比較旺嘅。跟住咧就到呢個北大嶼山啊、東涌啊、馬鞍山啊、元朗啊、天水圍啊、上水啊、白石角啊呢啲咧，都係即係嚟緊呢個嘅九運咧，都係喺香港嚟講比較旺嘅地區嚟。大家即係可能租樓啊、買樓啊，或者公司咧喺嗰頭咧就會比較有利嘅，係啦。咁樣大致九運呢個課題咧就講到咁多啦，係啦，係啦 ，Lucy 有冇人想問嘢啊？關於呢個以巴衝突同埋咧九運呢個 topic，
你啱啱又讲到以巴冲突啦，即系以巴战火啦，咁九子云就火云主战争，咁九云未到喎，而家先系一个交叉位，已经战火啊！而家其实而家可能都要几个地方要都都要战火噶啦，都系乌克兰同俄罗斯嘅战争啦，而家以巴啦，所以我头先咪讲前三后三咯，即系2024年之前三年已经有噶啦，即系2021、2022、2023已经有噶啦，2024年之后2025、2026、2027都有咯，所以。前三后三啊，头先我讲前三后三嘅即系词语啊，就话咧唔一定系2024年先差嘅，其实之前嗰三年同埋之后嗰三年都系差嘅。差系咪意味住战争咧？系啊，所以俄乌战争咪2022年咯，系咪？啊，2023年咧以巴冲突啦，有啲人就以巴战争添啦，系咪？咁咧就2024、2025、2026、2027，大家都要留意啦。即系未来三四年咧，大家都预咗即系国际局势咧，甚至即系如果有啲人系话住台湾啊，住中國啊、香港啊，大家都要真係小心啲啊！所以而家啲人咧都係要慳錢嘅，積谷防飢嘅。我陣間都講下陳茂波嗰個即係香港嘅陳茂波講嗰啲嘢。好啦，我可能講一講第二個話題啦。第二個話題，我想問多一句啦，就係、是、因為而家即係2024年係雷火風卦，上天執法，咁上天執法就大家你都是我擁抱啦，就係、是、嗰個時間雷電交加嘅時間，大家要小心啲。跟住點樣日食啊！即係如果下一次。在2024年里面 中国地区见到日食的时间呢开始就 是上天執法了。上天執法就不一定要拉人坐监的嘛。即可能那些坏人会有病啊，是吧？即前排香港有个是吧，前排香港有个局长的隻眼都是发炎啦，是吧？啊，那些呢。嗯，所以不知道老天会降什么灾用他的。是啊，即 上天计数和我们人计数不同的嘛，是不是？就算你比他好有钱啊，即好像那些JPEG 案嗰啲係嘛，呃咗人咁多錢係嘛，咁跟住咧，而家嗰啲人都好麻煩啦，係咪？即係今日又有啲叫做受害者係嘛，即係喺嗰個記者招待會都直接係林作啊、陳怡嗰啲係呃人錢啦，係咪？嗯，即係你有錢，你都冇，即係你都要好似過街老鼠咁嘅係嘛，即係都冇意思係咪？或者你都唔敢見人嘅係咪？啊，林作而家唔敢講嘢啦，完全係咪？咁大家遭受咗呢啲嘢，冇人会开心噶。谂下自己辛辛苦苦赚嘅钱，住好去投资，点知而家可能血本无归。呢啲，凡事每一个人遇到呢啲事系，都系好惨。呢个系冇得去讲。咁呢啲当然系啊，即系嗰啲人就即系我叫信咧名牌效应啦、明星效应啦，系咪？咁啊 JPEG 之前就算 JPEG 喺港铁站都卖广告噶，咁啊就系港铁站，即系港铁而家当然当冇嗰件事啦，系咪？即係而家香港就有個問題，就係我都想講就係、是、壞人咧做嘢咧就咩嘛，冇後果嘛，做壞事冇後果先係最大件事啊！即係話冒險樂園係嘛，掟個嘢係嘛，掟個彩虹又佢就話冇啊，係你個客人啊，即係講啲不實嘅嘢咁樣，即係咪邊個啱邊個錯？大家相信大家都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冒險樂園嗰個啊！2025年是政权交替，咁而家你係用一啲尖波下或者從玄學理論上面講？即系而家世界格局咁动荡啦，要战火啦，2025年政权交替，有冇话边一啲国家喺呢、這个点讲咧？喺呢个战火中，呢、這个世界格局动荡中系点唔？但系呢个要咩喎？你要再睇喎，要再要即系迟啲先知喎。即系你而家2023年未讲2025年嘅嘢咧，难讲。因为点讲？你以前咧古代就好稳定噶嘛，即系古代啊，你都听过啦，中国历史循环啦。自亂興衰啊嘛，一個王朝咧就大概300年到200至300年到啊嘛。而家啲人唔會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好簡單，你國民黨咁係嘛？國民黨都係做咗幾十年係嘛，就冇得做啦係嘛？以前可能做千秋萬代嘅係嘛？咁咧即係而家又有科技啊，同埋啲人物即係文字開咗啊嘛，而家有網絡各方面啊嘛，所以呢啲好難講喎。即係只不過話中國傳統咁覺得認為。嚟緊去到2025年，應該有政權交替或者係一個嘅改朝換代嘅事情出現。咁但係暫時仲未睇到個象啊。咁不如我哋講下咩喎？阿 Lucy， 我哋講下咯。講開呢個嘅政權交替咧，講下個亡國預言喎。原來喺中國歷史上咧，不過我想補一句咧，你話2627年要盧邦開始呢啲，即係比較高嘅一啲點講啊？就係、是、一啲皇帝卡嘅人物就過身啦。咁呢係意味？之后2027都有一些大过的领导人会行怎样的，我可能有机会的，最起码最近就普京先，你看普京的样子都熬得不久了，是不是？
咁其他嗰啲就唔好讲啦。可能拜登咧，拜登我哋喺香港地区一定要讲拜登唔好噶嘛，一定要讲美国人唔好噶嘛，你明噶啦。最近咧就点咧？最近咧又发生咗两件事喎喺香港。咁咧第一个咧就系咩咧？第一个就话咧，其实两件事都同阿陈茂波有关，即系我哋香港嘅叫财政司司长咧，又叫财爷啦。咁咧佢就讲咧，第一就系话咧。而家今年啊，財政咧比預期大，咁咧佢話咧，二六二七年財政年度起咧，佢話咧即係利得税咧會加，呢、這個嘅差餉就會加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即係加税喎，二六二七年咧就加税喎，咁咧二六二七年咧計翻咧，其實就係阿陳茂波最後一年做財爺嘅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佢喺李家超政府，佢假設佢冇俾人炒啦，或者佢自己繼續做落去啦。咁所以咧，會唔會係咩咧？會唔會即係呢個嘅即係二六二七年加税，即係有啲人就即刻講啊，哇！留喺香港嘅人咧就即係慘啊咁嗰種啊嘛。咁啊，同埋即係會唔會即係加咗利得税同埋加咗差餉之後，會唔會其他税都加咧？係嘛？即係會薪俸税都加咧？咁啊，佢強調就係又係影響一小撮人啦。佢永遠都係咁講噶啦。國安法都係影響一小撮人㗎，係咪？咁然後第二個咧就係咩咧？陳茂波咧就講咧。據報咧，就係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要求咧，政府所有部門減1% 嘅開支同埋人手，因為佢要重組個資源，係啦。但係今日咧，阿 Lucy 呢個好笑喎、哦、，Lucy 你知唔知咧？今日咧有一個好笑嘅新聞喎、哦，陳茂波咧講完話咧，要減一個，即係每個部門要減1% 嘅人手同埋咧資源之後咧，今日有新聞講咧，香港嘅司法機構同埋啲法官咧加薪3.6%。即系唔知系咪即系叫咩？你玩叫咩打猎啊嘛？你觉得即系玩阿陈茂波喎？即系好似同阿陈茂波对着干咁喎？你大家查翻啦。即系今日啱啱讲啊，即系陈茂波话要减1% 嘅人手同埋支出，司法机构啲法官咧又加3.6% 人工啊。咁啊，咁啊，即系唔知点解啦，系嘛？咁跟住咧，好啦，我上次咧咪讲过嘅，咩立秋个八字嘅，啊立秋个八字啊，阿老师。咁上次我哋講過咧，立秋個八字嚟講咧，就係講話咧，係你嗰張圖啊，阿 Lucy。咁立秋個八字嚟講咧，就咧有兩個特點嘅，係嗰張圖啊，頭先咪有張立秋八字嗰張圖嘅，係啊。咁咧就立秋個八字嚟講咧，有兩樣嘢嘅。第一樣嘢咧就嗌撈緊係啦。第一樣嘢就係話咧，立秋咧八字咧就係要火土，唔要金水木，但係佢冇火啊嘛。火咧，於呢個立秋八字嚟講咧，你見到冇紅色噶嘛，冇火噶嘛。火咧就叫印星，印星即係咩意思呢？即係印鑑、文憑、證書、考試、名譽、地位，即係話俾你聽咧，政府所作所為又有爭議啦。一踏入下半年立秋之後，政府做啲嘢咧好古靈精怪嘅。紅山半島係嘛？我成日除咗聽四海公，我聽阿Jason新潘嘅，我中意聽阿Jason新潘嘅阿潘山啊。咁佢成日都講紅山半島係嘛？僭建啊，紅山半島僭建喎，好似就係、是。即係巡查完就算啦，即係又大事化小啦，係嘛？之前啊呢、這個光明冰室係嘛違契，阿凌漢豪話齋係嘛違契就係違契啊嘛，係咪？話嗰就執法必嚴係嘛？啊而啊點知咧？啊特首又出埋聲又話要處理紅山半島僭建嘅事件，跟住而家冇件事咯又係咪？咁跟住咧前排都有睇 Channel C 嘅都有講啊嘛，耀東村嗰邊咧之前咪山泥傾瀉嘅，而即係黑雨之後啊，山泥傾瀉啊，一個月啦，都未整翻好喎。係啊，啲居民出入受影響喎。咁即係你見到政府做啲嘢古靈精怪嘅真係。咁跟住咧，就第二就又真係跌入塔西陀陷阱之中啦，即係個啲人咧就越嚟越唔信個政府啦。好啦，第二咧就金水為忌，即係呢個嘅八字嚟講咧，就見到咧即係香港嘅經濟咧又即係下半年又差啊嘛。咁金水為忌，金係咩咧？金融、股票、基金投資政府部門武器法律咁咧，人民幣係嘛係咁跌啦 ，JPEG 係嘛 ，JPEG 陳毅啊林作啱啊嗰啲受害人出嚟就投訴佢哋啦。前排有冇聽啊？好似係咪林康正都有講啊？即係嗰個銀行窟窿嗰件事啊，阿 Lucy 你記唔記得啊？香港嗰個銀行窟窿啊，即係有個住咩 Louverland 嗰個人咧，佢話銀行窟去窿啊嘛，即係嗰、那個即係你見到咧就係、是、即係差啦。即係呢個嘅，即係香港嗰、那個即係金融啊嗰啲都係差嘅，即係 JPEG 啊嗰啲事情啦。水啦就係啱啱我所講啦，就冇、是、錢嗰樣嘢啦。就講多少少就係話，
即係從阿陳茂波話要削減政府部門嘅開支人手，同埋話預告2627年要加利得税同埋差餉，話加差餉我驚有影響嘅，大鑊真係，唉真係，即係冇啊冇加啫。同埋啊，你阿老師你知唔知咧？最近咧好似話咧，香港咧即係之前疫情嗰啲有啲交通津貼噶嘛，佢話去到10月31日咧又cut埋啊嘛。佢2蚊喎，2蚊嘅嗰個津貼冇喎，真係。唔係有2蚊仲有，佢暫時佢暫時唔會 cut 你嘅，但係即係。我哋嗰啲啊，成人嗰啲嘅交通津貼啊，譬如我要過海翻工噶嘛，即係佢啲交通津貼咧，之前疫情嗰時候咧，佢放寬咗，佢而家咧話咧收翻啦，疫情完咗啦收翻啦。我哋公司啊，我哋 office 啊都加租12% 啊，大佬，12% 啊，啊講到 cut 添嘅啫，太嬲啦又係，即係我哋即係話疫情完咗啊嘛，馮生疫情完咗你加。加租加12%啊！所以大家咧一定要多多支持我哋廣播啊！我哋即係如果有啲咩風水命理啊、塔羅占卜啊，係嘛嗰啲嘅改名啊等等嗰啲嘢就可以，我有電話 Lucy 係嘛 ，WhatsApp 電話係嘛，就係嘛52991491係嘛，即係我之前有個電話噶嘛係嘛，即係大家可以 WhatsApp 有個電話嘅係啊，即係嗰、那個、那個電話就係52991491，咁就可以聯絡到我哋噶啦。一個風水命理啊，即係八字開盤啊，占卦啊，易經占卦啊，改名啊等等啊，風水啊嗰啲嚇都可以嘅。52991491啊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。咁好啦，講翻呢個水就話咧，記唔記得 Lucy 我上次講過啊？我同你講話揀個男朋友咧，千祈唔好揀正財嗰啲啊，正財嗰啲孤寒啊嘛。你記唔記得講過啊？話你揀個偏財型嘅男人啊嘛。正財即係要做啲正職嘅，例如係政府啊嗰啲。係啊。即是收入稳定的，个个月都是出到份人工的，出定额人工的叫正财，出即好像我们这些大起大跌的，即是赚 commission 啊 sales 啊 agent 或者做小生意那些就叫做偏财，那这个立秋的八字就是正财，即孤寒啊，守财奴啊，所以你的陈茂波就是咯，陈茂波就说经济不好呢就要你加税加差饷加利得税，同埋要减cut人手 cut budget， 即系减1% 开支同埋人手，同埋要佢再去调嗰啲数，即系呢个陈茂波大家知啦，佢系数佬嚟噶嘛，佢会计噶嘛就。之前咧，你有听过阿 Lucy 有冇听过咧？阿何咁啊，何国柱啊，何国柱咪闹佢话佢唔识呢个财政噶嘛，冇资格做财爷噶嘛。之前何国柱咁样闹佢噶嘛，似乎又真系真喎，即系咧。好老實講，即係如果你陳茂波咧，你覺得係即係政府開支好大咩成咧？其實好簡單啫嘛。咁你哋即係我尋日聽四個都話啫，你哋咪帶頭減薪咯。你高公務員咪帶頭減薪咯，或者你淨係出11個月糧咯，出少1個月糧咯，係咪？第二咧就係係嘛，即係大家知道香港而家完善咗呢個選舉制度啊嘛，完善咗選舉制度，全部都係愛國愛黨係嘛？即係全部都是真心為香港辦事的人係嘛？咁使乜咁多區議員啫？使乜咁多立法會議員啫？立法會議員而家90個太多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港島區、九龍東、九龍西、新界東、新界西，咪50個咪夠咯，係咪？減40個立法會議員啊，一個月嚇一定慳好多錢係咪？跟住咧，係喎，阿 Lucy 你知唔知最近咧有講咧，啲人傳得好犀利話咧，有某個 L 姓嘅。立法會議員咧，同啲記者食飯咧，竟然咧借尿遁走咗喎，話去廁所跟住唔找數，要啲記者俾即係請埋佢食飯喎。有冇聽過呢個消息？幾多錢咧？嗰餐飯？佢可以開公訴噶嘛？我真係唔知點解呢個立法會議員可以咁核突嘅，真係啊！啲人網絡又傳啊李子敬啦，咁我相信李子敬又唔會嘅。好坦白講，即係雖然我唔中意佢，但係即係李子敬都係有啲錢嘅人，同埋嗰啲外國留學啲人應該唔會做啲咁嘅嘢嘅。我相信係啲。啱啱今一屆新的立法會議員，即係佢冇經驗，佢唔知道即係社交同記者社交咧，其實咧即係呢啲嘅應酬嘅費用都可以即係 cam 翻嘅，啊，即係借料佢走咗。記者食飯，但係佢喺咩場合？佢點解要同記者去食飯啦？同埋即係係佢力佢請佢邀記者去，你記者同記者請佢去。即係或者佢大家即係大家好似要冇乜特別關係嘅撞埋一齊食飯咁 AA 制咯。係啊，咁但係你都唔係照料咁走咗去要記者幫你找數噶嘛？你作為立法會議員唔可以做啲咁，即係呢啲係咩啊？即係有失個體統啊！啊，正如啊，之前廖長江話齋，不務正業啊，根本而家你無論立法會議員，甚至啊，我咁講香港政府好多人都不務正業，
做緊啲唔係佢應該做嘅事，係嘛？嗱，你即係你諗下鄧炳強，究竟佢係明星定係做保安局局長嘅咧？點解做保安局局長可以曝光率多過特首嘅咧？啊，如果你想做特首，你咪直接同大家講咯，我係想做特首咯，唔需要喺度做明星嘅，係咪先？你有冇見過鄧炳強之前嘅保安局局長，包括李家超，包括葉劉淑儀，佢哋做保安局局長嘅時候，好似鄧炳強咁多曝光率嘅，係咪？大家即係要諗下呢個問題，就北部政協嘅問題嚇，即係阿陳茂波都係北部政協㗎，係咪？即係佢又唔諗下喎，立法會議員你咪cut緊啲咯，90個 cut 到60個咯，區議會都唔使咁多人啦，係咪先？既然你又話提名門檻咁高啦，係咪先？有咩三會又剩啦？有啲人啲資料揾唔到啊，係咪先？唔使選啦，直情係咪全部委任咪算咯？係咪？啊減即係減緊，即係呢啲咁嘅區議會。立法會減緊三分之一，或者減緊一半，係嘛？咁你政府都慳翻好多錢啦，係咪？咁咧就即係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可以解，可能可以解決到香港嗰啲問題喎，呢個財政嘅問題喎。同埋咧頭先都講過啦，而家啲人咧，即係喺香港啊，佢唔消費啊，你發唔發嗰啲人咧好誇張啊？即係而家一逢週末咧，一長假期打風啊，臨打風之前啲人都翻大陸啊，就係不想消費啊。香港基本上係冇乜人消費嘅。阿 Lucy， 你記唔記得前幾日咧，咪話嗰啲人咧，九號風球咧，咪搭唔到車噶嘛，跟住喺度鼓噪噶嘛，好多其實喺羅湖嗰度啊，要接的士啊，因為嗰日咧其實係禮拜日嚟嘅，嗰晚係禮拜日嚟嘅，即係其實禮拜一嗰啲人要翻工噶嘛，咁嗰啲人咧，即係禮拜日夜晚咧喺內地翻翻嚟香港咧，跟住咧佢就要搭的士翻屋企，因為佢禮拜一要翻工噶嘛，咁禮拜一咧就結果咧，禮拜一咧11:40咧就係、是。上午11:40就變咗三號風球，即係晏晝要翻工啦。咁所以咧變咗咧，其實咧，即係你見到咧嗰啲人咧好誇張啊！即係佢點都，總之佢翻大陸消費，基本上就好多住東鐵線啊、住新界區嘅朋友咧，可以話咧係佢哋嘅週末嘅，即係個習慣已經成為咗港人不想消費嘅成為咗嘅習慣。然後咧，佢留喺香港咪消費咪咩咯？即係好謹慎咯，即係或者即係唔想使錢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啲錢留翻大陸使啦。咁喺沿河上面咧，你都话从立秋呢个八字上面睇，香港库房啊、经济啊都会紧噶嘛。咁而家见到楼梗系楼跌，呢啲唔使讲啦。股市好似升咗，升咗18,000喎。咁其他都要走资啦。所以其实而家睇嘅，可唔可以讲多少少香港嘅经济局势啊？即系转换之间。系，咁咧似乎咧，即系我咁讲啊。即係佢呢啲，你話所以升翻18,000咧，都係技術調整嚟嘅啫。坦白講，即係我又唔覺得佢長期咧會突破到20,000喎，係嘛？即係以往啊20,000+噶嘛，係咪？嗱，即係佢呢啲都係叫小陽春嚟嘅啫，都係咁啱有啲資金落嚟嘅啫。咁啊，即係好似阿邊個係嘛？羅家聰博士成日都講呢啲噶，係咪？咁樣就呢個嘅，即係你上翻兩，佢好穩定上翻20,000先講啦。我覺得佢都係。徘徊在17,000-18,900中間啦，咁咧最擔心就係年尾啊，年尾商户咧有個倒閉潮啊，咁咧呢個前排咪香港夜繽紛噶嘛，係咪？嗱聽講咧有啲鋪頭蝕咗几十万啊，有個人咧同我講啊，佢話你要澄清翻啊，我冇蝕到几十万，咁但係全行都知道蝕咗几十万噶啦，即係香港夜繽紛其實好多人都蝕錢嘅，咁咧你見到啊，嗰個話打風跟住之後又冇搞啦，之後而家呢幾日啊，呢個禮拜今日禮拜四啊。禮拜一、二、三啊，呢幾日都冇人提過香港夜繽紛啊，即係好似香港夜繽紛咧，即係好似即係消失咗咁，忽然之間冇咗嗰件事咁啊。咁咧，所以大家咧，如果即想投資年宵市場啊，即係你知啦，年尾咧有啲咩大學生啊、中學生好興咧玩下年宵市場啊，投個攤位嗰啲喎，大家要小心啲喎，即係你分分鐘又會蝕錢噶喎。即係年尾嗰個市道咧，仲會更差，同埋咧，我諗咧，即係尤其過咗咧2023年啊，即係做埋呢、這個。冬至同埋聖誕之後咧，更加多商户會倒閉或者轉型啊！即係可能以往有個鋪頭嘅，佢變咗就唔做鋪頭啦，淨係租個倉咧，淨係出貨就算啦。即係而家好多都係噶嘛，即係好多都冇門市啊！即係好多唔會喺呢個鬧市嗰度有門市噶嘛，即係唔會喺旺角、尖沙咀嗰租個10几万租啊、20万租嘅鋪頭，唔會噶嘛，全部喺曬嗰啲咩屯門啊、觀塘啊嗰啲租個工業大廈，跟住然後。嘅就出貨俾人就算啦，過咗咯，或者係即係地鐵站交收就算咯，應該好多呢啲嘅。
会员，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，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。